日期2月19號，天天讚美神禱告文。聖經經文，你哋愛慕耶路撒冷嘅，都要同佢一同歡喜快樂；你哋為佢悲哀嘅，都要同佢一同樂上加樂。以賽亞書66章10節。哈利路亞，讚美主，因你所做非常美好良善，保護以色列嘅上帝，求你隨你嘅美意善待以色列，因耶路撒冷係你所愛噶。你叫人喺錫安傳揚你嘅名，喺耶路撒冷傳揚讚美你嘅說話。我嘅主啊，呢個你所喜悅嘅，你起初立咗地嘅根基，天都係你手所做嘅。天地都要滅沒，你卻要長存；天地都要如外衣漸漸舊啦，你要將天地如衣更換，天地就都改變咗，唯有你永不改變，你嘅年數冇窮盡。我嘅主，你對耶路撒冷嘅愛都係永不改變嘅，願平安喺耶路撒冷中間，因我哋上帝殿嘅緣故，我要為耶路撒冷求福，願耶和華從錫安賜福俾我，願我一生一世睇見耶路撒冷嘅好處，從今時直到永遠。感謝主，奉主耶穌基督嘅名禱告，Amen。